我發覺我呢期好中意睇歷史書，我真係太中意睇書。點解會特別又 pick up 翻一啲嘅歷史書，或者我會揾一啲野史去睇咧？即係我發覺人咧，其實來來去去都係嗰點事，來來去去都係嗰啲事情嚟嘅，冇分別。人類嘅歷史咁長，但係人所做嘅嘢係一模一樣。即係你大概睇1000年前、2000年前嗰啲人，或者幾百年前嗰啲人，同我哋嗰種嘅行為模式啊、諗法啊，嗰啲所謂嘅興衰啊，或者係嗰啲人性嗰啲所謂嘅反應啊，你根本所有人都係行緊底層代碼。你哋會覺得鬧人哋 NPC 係一句即係侮辱收活人嘅説話啦，係咪？即係by the way，我要先同大家講下咩叫 NPC。我發覺原來90後同埋80就一定唔知係乜嘢㗎啦 NPC。70唔知，80唔知，90原來都唔知嘅。嗰啲92年嗰啲冷炭咧，同佢講咩叫 PUA 又唔知，CPU 又唔知，KFC 又唔知，跟住連呢個 NPC 又唔知，NPD 又唔知，係咪要去到00後先會知㗎呢啲 term？ 即係呢個 PUA 啊，或者係啦 NPC 字，我諗可能要00後先知，10後、20後咁樣啦嚇。咁 NPC 即係講緊你自己 check 下個 definition 啦，我唔識講，唔知道 NPC 點解嘅話嚇，我覺得大部分都唔知㗎嚇，by the way。但係我唔知道點樣用一個中文好好咁樣表達呢幾粒字出嚟。即係好多人都會覺得 NPC 呢3個英文字母係羞辱緊人嘅，但係其實唔係咯，佢唔係羞辱緊人嘅，真係唔係。佢係我覺得係一種係每個人都係咁，即係我同你都係咁。你以為我哋係 player？但我哋唔係 player， 我哋係 NPC， 每一個人都係，因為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跟緊自己個底層代碼去行嘅。即係你當我哋係一連串嘅一組嘅數據啦，係嘛？我哋喺呢個世界裏邊，咁呢個世界都係一組嘅數據，即係我哋喺一個模式裏邊，一個 online 裏邊。咁然後你就行翻嚟嗰啲模式出嚟咯。咁我哋個角色叫人類，咁所以我哋會有人類嘅好多反應啦。我哋嘅眼耳口鼻啦，我哋所有嘅嘢，嗰啲嘴巴啊、面啊、皮膚啊，所有嘢都差唔多，大差不差。雖然人有分靚同醜，但係其實有啲咁嘅樣都係人啦，即係你一望就知呢個係人類，你唔會誤解咗隻豬係一個人噶嘛，係咪先？或者你唔會好似以前嗰啲《山海經》咁樣，即係你唔覺意生咗個 B B 出嚟，個 B B 咧就有個豬頭，但係有個馬嘅身體嘅咁樣，即係一個 mixture， 即係你唔會有噶嘛，咁就係個個生出嚟就係差唔多。個心臟就喺呢度，跟住呢度有耳仔，呢度有嘴咁啊，有兩隻腳，兩隻手咁樣。你如果喺身體上邊都可以咁類近，即係意味住我哋嘅行為模式同埋反應遇到事情嗰啲嘅，甚至乎命運，其實每一個人都係大差不差嚇。如果當你肯去糅合《道德經》同埋呢個《地藏經》，再加埋睇埋啲歷史書，最好睇野史，因為野史先係正史，正史不是正史，正史係野史，野史係正史。我睇歷史書一定係睇野史嘅，不被認可嘅嗰啲全部都係真理嚇，抵抗緊嘅嘢同你講叫你唔好掂嘅嗰啲全部都係好嘢，必定係咁嘅。呢個世界個規律就係咁樣。咁所以你哋想睇比較正統些少嘅歷史就係睇野史嘅，就唔係所謂睇啲你哋以為係嗰啲你教科書裏邊嘅東西。咁係啦，即係譬如我用蚊嚟講啦，蚊子啊咁你係好多年前已經 exist 㗎啦，咁你去到而家都係有。咁你話蚊佢唔會去到有一下佢會去到某個位佢唔飛或者佢唔吸血咧，即係唔會嘅，佢係持續地吸血啦，持續地飛啦，或者喺你個人好固定，譬如而家拍緊片，我而家可能會有啲蚊嬲住我，可能拍完條片之後，咁可能會已經多咗幾笪蚊爛嘅啦嚇。蚊係好識得去分辨究竟你幾時係一個 resting 嘅狀態，跟住佢就嚟噬鳩你嘅啦。即係呢一個就係底層代碼啦。咁有冇人教佢咁做咧？或者你見到有嗰啲係咪叫杜鵑啊？嗰啲雀喺佢即係啱啱屙蛋嗰下爆出嚟嗰下，佢已經識得踢周圍嗰啲雀仔落個巢度佢就要獨霸呢個父母嘅嗰啲屙蛋嘅時候，佢又會識啲搶人哋，即係雀巢鳩戰咁樣屙咗喺人哋嗰啲巢度，等人哋嗰啲雀去養大佢自己個 B 嘅。即係其實呢啲唔係一種經過認知、經過教育或者咩成嘅，係一個底層代碼，佢就係個本能就識咁做，即係等於 BB 仔咁，你擘大眼就係識得啜奶。就係識得食奶噶啦，佢就係識得去揾奶食，佢就係要食奶，佢其他都唔食佢唔飲汽水，唔食 pizza，佢就係要食奶。
跟住小朋友啦，邊一個小朋友唔中意食麥當勞啊？咁小朋友就係中意食麥當勞，就係得麥當勞佢最中意食，冇一個小朋友唔中意食麥當勞嘅。只有家長你唔容許自己小朋友食嘅啫。小朋友個底層代碼最中意食麥當勞。麥當勞嘅 existence 就係因為小朋友而存在。你問我嘅話，即係麥當勞嘅目的，麥當勞呢個 brand 嘅存在就係為咗小朋友而存在嘅，係啦。即係你問我嘅話，因為麥當勞嘅口味唔知點解係好符合晒成個小朋友嘅一個味蕾嘅。呢個我都講唔到點解，我細個都係好中意食麥當勞啊。老人家啦，同埋小朋友同埋老人家係特別中意食麥當勞，所以見到好多啲獨居老人或者成日喺麥當勞坐喺度食嘢嗰啲人都係老人家嚟。咁呢個就叫底層代碼咯。所以我想講嘅位係，其實每一個人你哋以為我哋會經過人類咩進步或者各樣嘢，或者你話移民火星或者這個那個好多嘅一啲所謂進步嘅行為，其實係冇嘅。即係喺我嘅角度，其實係沒有過。沒有過嘅意思即係，哪怕你移民咗去某一個地方，或者你受過一啲高等教育，或者你所謂你去經過一啲時間嘅長河，譬如1000年後，假設而家3033年啊，假設而家係，咁我覺得其實人都同而家嘅2026年應該分別不大嘅，唔會好大分別嘅，即係嗰啲本性啊。嗰啲殘暴啊、兇狠啊、性慾啊，為咗性而強姦自己個女啊，即係呢啲嘢一定喺到時1000年後都係會 exist 嘅，冇可能你話1000年後、2000年後呢啲嘢會冇撚咗嘅。人嘅性慾啦、人嘅侵略性啦、人嘅傷害性啦、嫉妒啊、怨恨啊、害死俾閨蜜害撚死啊、閨蜜坑死你啊、啲兄弟互相出賣啊、朋友害死你屋企人又想你死啊，呢啲嘢其實只會隨住呢個時間嘅長河，佢會擺上台面。咁但係咪而家先有咧？唔係而家先有，佢係有咗好耐已經。佢有咗好耐，佢只不過係而家我哋有互聯網，或者係將來可能有更加多其他唔同嘅平台或者一啲媒介，佢會將佢放上台面咯。係啦，即係你哋而家成日都覺得，哎呀好多獸父啊，搞個女啊，或者好多嗰啲黐撚線殺自己細路仔嗰啲老豆老母啊，或者虐待小朋友啊。咁而家你好容易知，即係喐啲嘢周街唱。咁跟住其實呢啲係咩大件事咧？你問我嚇，我真係覺得強姦或者係所有呢啲黐線咁樣，你哋覺得癲嘅嘢，如果你有睇夜市嘅話，呢啲根本好普通嚇。即係我講得白啲就係有一個佢自己嘅將軍嚟咗佢屋企作客。佢劏咗佢老婆，攞嚟 serve 佢呢個兄弟呢個將軍即係呢個位高權重嘅一個好兄弟，佢係將軍嚟做個將軍。我 serve 我老婆俾佢食嘅，咁佢老婆已經幫佢生咗個仔，又成日幫佢喺屋企操持家務即係幫佢做牛做馬。咁最後就係俾佢攞嚟劏嚟食啦。個結論就係咁啦，係啦。咁你話係咪好變態？唔變態，我覺得唔變態。你問我嘅話，我唔覺得變態，因為我覺得不嬲都係咁。人類歷史嘅長河就係會食人嘅，只不過你而家用所謂嘅法律啊、道德去講啫嘛。而家萬一你香港冇嘢食，咁你會唔會食人啊？其實簡單講，你成個世界而家饑荒啊，咁你糧食危機喺我哋呢啲新人裏邊一定會經歷噶啦。講真呢度我唔喺度長談，你哋自己可以 search 糧食危機嘅。咁你話食人翼子嗰啲？喺我阿爺嗰個年代都有翼子啊！翼子食即係我唔捨得食我個仔，我將個仔送咗俾你，你將你個女送俾我，跟住我可能搞一搞你個女先，強姦一下先，跟住再食埋你個女，跟住你又肛交雞奸個 B， 跟住又再搞埋，即係呢啲嘢喺夜市都有記錄嘅，其實好變態，係好變態，好多呢啲咁嘅情節。咁但係我覺得，當你睇歷史又覺得唔係咩一回事。我又要俾你哋去自己可以睇翻啲文物啦。如果你哋有興趣睇呢啲文物啊、歷史嘅呢啲古物啊、古玩啊，甚至乎你可以話係玩嗰啲玩物啦。阿姐鼓同埋玉蓮花，咁我哋可以睇下點樣整啦，係嘛？係啲好得道嘅高僧去整出嚟嘅。咁又係啦，將個女人不停咁強姦再強姦，跟住就灌喺個頭腦嗰度灌啲嘢啊，跟住又係啦，不斷咁俾啲人強姦完之後，就攞咗佢個身體某一啲部分嚟做一啲法器咁咯。咁你哋可以睇下嘅，呢啲嘢係擺晒博物館，即係佢唔係一樣唔講得或者係咩嘅嘢，係已經揚晒。咁你好容易 search 到網上面好多你可以睇到
就係咁啦。咁所以人類其實係冇變過嘅。呢啲咁嘅阿姐鼓同埋玉蓮花，咁都係而家仲有肯定有人做緊嘅。咁但係當然係 low key 咗，因為同埋西藏嘅地方三不管嘅，你政府其實管唔到西藏，佢裏面嗰啲宗教或者啲大廟裏邊做咗啲乜，冇人理佢哋嘅，係啦。山高皇帝遠你唔係喺個 city， 你喺個城市，喺個一線城市裏邊，根本上冇人會搞你。其實世界任何地方都係嘅。我都話啦，如果你唔係一個中意被管束嘅人，你應該係去一啲山高皇帝嘅地方。咁但係你哋又要安全，又要配套，咁你就要喺一個俾人管束嘅地方。如果你想要嗰種真正嘅自由，你想做乜都得，冇人管你，人哋都會唔侵犯到你個邊界啦。當然同樣會。咁但係你就可以擁有嗰種真正嘅自由，因為我覺得喺香港啊、深圳啊、上海啊、大陸某一啲嘅主要城市，你係唔會有真正嘅自由嘅，好難嘅。你要有真正自由，你就要去一啲佢好似唔太文明嘅地方，或者係佢嗰啲山高皇帝遠嘅地方，或者個政府比較弱勢嘅，個國家冇咩人嘅地方，係啦，你去可以做好多嘅嘢，你個發揮個力會好強。呢度我唔細緻講啦，係啦，差唔多啦，係啦，即係今日講到嚟呢度先啦，我要繼續去睇書。